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大家好啊！唔知你哋記唔記得呢？我同大家分享過一條影片，我嘅外孫女佢喺幾個月嘅時候發出好多嘅聲音，但係喺大約10個月嘅時候呢，就突然間靜咗好多，有時仲會發脾氣添，因為佢想要一啲嘢唔識得表達啊。直到佢1歲3個月開始講一啲疊字啦。嗯，雞雞、豬豬、大家係咪覺得媽佢講得好媽，清晰啊？識得跟大婆婆，人講嘢啊？呢個時候佢講嘅每一句嘢都係有意義嘅，佢知道係乜嘢嚟嘅。其實咧，喺嗰幾個月，佢喺度準備緊，佢喺度收集大人講嘅嘢，睇大人嘅嘴型，佢喺度記住嗰啲詞彙。不過佢仲未有信心講出嚟，所以有時候佢唔識講，佢嘅口部肌肉又未訓練過，所以佢就指啦，或者係發脾氣啦。學英文其實都係一樣噶，都係要經過呢一個階段噶。K1、N1 嘅小朋友好多都係唔肯出聲噶，或者佢哋講得好啦，都係一啲單字，佢哋嘅小耳就喺度收集緊英文節奏啦，同埋語調喎。正如我個外孫女咁樣，佢學講廣東話都需要時間噶，所以呢係 N1、K1 嘅課堂，我會講慢啲，等小朋友聽清楚。我會叫佢哋全班一齊講，一齊跟我讀，一齊唱歌，咁樣佢哋嘅壓力咧就冇咁大，唔會覺得自己唔識就好丟架。佢哋喺集體嘅聲音裏邊咧，靜雞雞咁樣練習佢哋嘅口部肌肉，因為講英文單字嘅口部肌肉同埋講中文係有唔同噶。當小朋友佢感覺到呢個環境係安全嘅，係舒服嘅，當佢哋預備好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開口講噶啦。我哋唔知道幾時噶，可能係聽日，可能係下個星期，可能下個月，佢哋老仔可能已經諗到係點講，但係就未夠膽講出嚟。我哋多啲講個答案，等佢哋跟住我哋講，練多啲就會記得實啲。咁佢哋嘅信心都會大啲嘅。語言學習咧，就好似一朵花咁樣，要提供水啦、陽光啦、養分啦，時候到咗咧，佢就會開花噶啦。你嘅接納同埋鼓勵咧，係小朋友最大嘅勇氣嚟噶啦。各位爸爸媽媽加油啊！好啦，今次我就分享到呢度為止，我哋下個短片再見，拜拜。